好，大家好。好，嗱，即係唔好覺得咁樣係一個好好嘅防禦姿勢，唔係嘅。OK， 我永遠咁樣擺，一打你，就喺度啦。啊，打你嗰下先翻12點㗎。你發力嘅，你係講緊喺嗰個位置擺出嚟，頂住喺度。頭先我把刀咪就係做緊呢樣嘢，即係話咩啊？走，唔好理，一嚟頂住喺度嘛，就係呢樣嘢嘛。你就唔會見到咩啊？我唔會有呢啲咁嘅動作嘅，係嘛？所以點解個動作係咁啊嘛？係啊，其實實際咧，我同你玩嘅時候咧，我係咁樣行噶嘛。我打嘅時候喺呢度噶嘛，就唔會喺呢度嘅，一定喺呢度嘅。所以永遠點解就係喺你嘅1點啊，你嘅11點就係咁嘅意思啊。我咁樣你就冇嘢開啦，你開咩啫？明唔明啊？冇嘢開啦，你一揈我就轉過嚟啦，咁就唔會有嘢啦。但係我喺度咧，我就有嘢啦。你就即刻打佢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咩時候點解要防禦啊？就喺度啦。啊，我同你咁樣行嘅時候，我就咁樣咯。好，就係咁樣咯。OK， 啊，跟住唔壓嘅，記住點解啊？你一拍我就走嘛，所以我頭先就同我哋講一樣嘢啦，就係一拍響嗰下就已經點啊？走埋啦。早知就係拍完，跟住因為我知道一樣嘢啊嘛，你拍完嗰下你個力，再到拍第2下之間，你有個間距噶嘛，你要將個力重新掹翻翻嚟再做噶嘛。我根本就唔會同你拗嘅，明個意思啊？啊，早知一踏嗰下，就算你所謂壓嗱擺出嚟，嗱冇嘅你，反而咧嗰個你一用嗰個實力咧，你即係你個力硬淨啊，你繼續握嘅話，你馬上就會俾我咩啊？我就流走咗。所以後邊咧，你又要習慣啦，就係若果咧一俾人咧一敲刀嘅時候，就要識得玩呢啲啦。唔好同人哋硬冚啦，即係呢啲位咧一擺一俾人一搭嘅時候咧，你就要識走啦。就因為我用身體擋嘛，你哋就發覺只要一定要用身體擋啦，你哋就唔好用手擋啦，就係咁嘅 meaning 嘅啫嘛。咁但係你其實都唔使理佢，總之就係我一打落嚟，哼走，係咪啊？就過嚟啊嘛。所以我唔會同你玩嘅時候咧，話俾你聽，你任何時候玩嘅時候，唔該你放鬆你對手，係啊，放鬆你對手，係啊。千祈唔好乜嘢，係啦，千祈唔好，你一硬咧，你會發覺你冇嘢可以做，同埋唔好望住佢把刀，你望住個人，係啊，就係記住呢樣嘢。開頭唔慣嘅，開頭實俾人打嘅，係啊，咩後腦前腦啊腳啊，你乜 Q 都會俾人打。你俾人打多之後，你會發覺你就會好感受到點解要行，係啊，點解要行，係啊，點解要行，係啊，你就會好感受到呢樣嘢。只要你一硬。你遇着個對手，你最開心就係佢咩啊？一拍落去嗰下，哇！佢好硬喎，你就知道可以跟手就兜住佢，啊，就係咁樣啦。啊，仲有記唔記得我之前同你講過啲咧，就係一搭落去咧，直情係用虛招啊！即係呢啲位一搭落去咧，你一劈落去咧，啊，你一劈落去咧就喺呢啲位走，即係直情係我受你一下，即係簡單，你會發覺嗰下一拍咧。你表面感覺就好似係我實嘅，但係其實我連防守嗰下都係虛嘅。我防守嗰下虛嘅，你會感覺到，咦，我冇做任何嘢嘅，但係你打落嚟又冇反應。呢個就係成日強調一樣嘢啊嘛。你能唔能夠擺呢個位？你抵得到一拍之力？你抵到一拍之力，即係代表你唔使拉雞，唔使開槍啦。咁後邊嗰下就係你嘅啦，即係你吉佢嗰下咪即係當開槍咁啫嘛，就係咁樣啦。OK 啦，所以記得啦，總之一玩嘅時候唔該啦，嗱一玩嘅時候可以嚟啦就走就做嘢，總之一慣咗，總之就係你預咗第一下響先，係啦，跟住你先做其他嘢，預咗跟住另外呢邊啦就咁樣啦，明唔明啊？好，係呢啲啊，除咗記得就係記住啊，低抗勢，即係之前同你講兩遍啦，係啦，咁啊甚至有陣時呢啲位咧主動走過嚟做個咩啊定膝呢位啊定膝走。OK， 有嘅大把嘢可以做，其他嘢。OK， 預着條友係黐線嘅，諗住咧盲雞執埋嚟嘅，可以得㗎啦。總之咧，啲人一舉手咧，不過要小心自己嘅啫。係啊，總之就係我唔好理，去就擺喺度，有咁長得咁長，個人有咁厚得咁厚。記住，你係直力嚟嘅，直力係伸出去嘅，前後嚟嘅。OK， 佢係橫力嚟嘅，佢肯定快唔過你嘅。仲有你唔一定吉到你嘅。我唔需要吉到你嘅，因為我擺呢度個位，你呢個位係冚唔到我嘅，你點死你都冚唔到我嘅，明嗰個概念啊？係啊，所以你一定係快過佢嘅，係啊，所以就係我哋就係練呢啲嘢啦，主要就係開頭記得，係啊，一擺就喺度啦，
係啦。但係咧呢啲位擺完咧就唔好戇居居喎，呢啲位擺咧就即刻就會撥落去啦，係啦。